歡迎大家嚟到周法河講堂。我今日嘅題目呢係叫做冤親債主，因為近嚟啊，我喺即係社會上面咧，成日聽人提及受到冤親債主嘅不良影響啊，運程好差啊，事事不順啊，甚至災禍連連喎。咁有啲有心人呢，就叫佢去拜神啦，做法事啦，希望得到解決。但我嘅見解就係話咧，冤親債主咧係真有其事嘅，因為前世嘅善惡咧係今世受，但嚴重到要有冤親債主前生嘅個案咧係好少見嘅，唔係話個個善信都有冤親債主。我推論係咧，啲學藝不精嘅師傅啊，自稱師傅嘅人啊，尤其是嗰啲網上宣傳位啊、電視嗰班咧，揾唔到問題嘅根源，咁佢就又解決唔到喎。於是咧就亂笠，就話：你犯冤親債主啊，你犯啲咩殺啊？乾手淨腳，一推就推得乾乾淨淨，而家仲可以趁勢叫佢做法事啊，賺翻得錢添。咁呢啲行為咧，我係唔係好即係同意嘅做法嘅。咁以我多年嘅經驗咧，向嚟問我詢問嘅善信裏邊咧，要解決冤親債主嘅時候咧，我首先咧，我本身首先咧就要睇下佢八字，睇下究竟係佢嘅命運唔好啊、大運啦、流年啦、受災而導致不幸，而再向佢詢問近日有冇靈異事件發生，然後須是斷定呢個善信啊係咪真係受到冤親債主嘅害，或者只係不過係沖殺啊、中邪啊或者老怨未還啫。咁我都要解釋下喎，冤親債主同埋老怨未還嘅分別喎。冤親債主咧嘅對象係前生中行事失當而種下嘅禍根，而老怨未還咧係自己前世向神明許下願發個誓而唔去執行喎，所以延伸到今生嘅禍。咁呢個兩者嘅解決方法咧係截然不同嘅。今日咧我好榮幸啊，請到呢方面嘅專家向大家接受我訪問，去解釋下冤親債主。嗱，我睇下旁邊呢位咧就係叫李發宗師傅。大家好，大家好。李師傅咧係六壬門嘅傳教師傅嚟嘅。佢除咗係我哋六壬門長之外咧，佢法壇一次喺惠州啊。咁但係咧，佢亦都係盲派八字嘅高手嘅喎，能夠喺善信嘅八字上面咧，提出好多解決嘅方案。喺惠州、廣東一帶咧，聲名遠播啊！揾佢要排期嘅喎多謝周師傅，周師傅。首先咧，我就想訪問下阿李師傅啦。冤親債主引發不良現象咧，有啲乜嘢不良現象引發到㗎？有冇辦法令一次就解決到冤親債主嘅法事，從此就安枕無憂咧？咁我先同大家介紹下先，小弟咧叫李發宗啊，咁我係六壬神功門嘅傳教師傅啊，咁啱啱如同阿周師傅所講，小弟嘅法壇咧就設喺惠州嘅，咁我咧就多年多長時期咧就喺上面咧服務上面嘅善信啊，咁幫大家處理好多周師傅講嘅冤親債主嘅問題。冤親債主究竟係咩嚟嘅咧？我小弟以我嘅認知，同大家簡單解釋一下。原來周師傅話就係冤親債主係泛指你前世或者歷劫轉世所欠下嘅人或者動物都得嘅喎，唔一定係人嘅喎，有陣時係動物嘅喎。咁佢哋嗰啲債主咧佢哋個執念咧就強到冇去到投入翻個輪迴機制，而要向你討債咁佢討債嘅情況咧，就首先會向地府嘅官員即係大家俗稱嘅閻王啦或者判官啦去申冤，然之後閻王同判官覺得真係有冤情值得向你討報咧，佢就會發5種令旗咁其中一種俾佢上嚟陽間向你討報嘅咁呢5種令旗咧，其實最重要嘅功能啦係點樣咧？
我嘅理解為咧係一個進入你身體嘅一個 term 啊。冤親債主其實坊間講到好恐怖嘅啊，任何死人冧樓都關佢事嘅。但係其實大家唔使驚，冤親債主都係普通嘅鬼魂嚟嘅啫，啊，普通嘅鬼魂嚟。但係點解佢對一個人嘅受害性咁大咧？因為佢就係有地府嘅官員發俾佢嘅討債令旗，而嗰個討債令旗就係一個 permit， 呢個 permit 係咩咧？係進入你嘅身體啊，進入你身體。因為我係一個正常嘅人，有一個正常嘅防火牆啊，呢個正常嘅防火牆咧係可以阻隔咧所有靈界對你嘅傷害啊。咁啊，一啲大病嘅人就唔計啦嚇，或者運氣差嘅人唔計啦嚇，一個正常嘅人。咁所以一般鬼人係冇咁容易傷害你啊，但係冤親債主佢就揸住嗰支地府官員發嘅令旗，令到佢可以繞過咗你嘅防火牆，直接進駐喺你身體嗰度啊。咁啱啱我都講過，冤親債主係鬼嚟嘅，鬼佢係需要能量嘅供應嘅啊。佢進入你嘅身體就係記喺你身體裏面不停吸食你嘅陽氣啊，我哋叫做即係能量啊，從而導致你嗰個位置會有一個長期醫唔好嘅病痛啊。呢個係大部分冤親債主啊向洋人討報嘅反應嚟嘅啊，效果嚟嘅。咁請問你咧，係咪做一次就可以解決冤親債主嘅問題嘅咧？嗱，我哋法門做嘅呢套儀式咧，啊，首先坊間好多法門嘅，咁有啲咧就殺咗隻冤親債主啊，或者強力嘅驅趕佢啊咁樣樣。咁我哋呢套法門咧，我先講我哋嘅做法。我哋係透過我哋嘅祖師爺啊，陸任先師啊，咁啊為你出面同呢個冤親債主啊講好個條件啊，然之後再我哋透過一啲手續啊去奏請天地嘅政府，跟住再由天地政府比較高階嘅神明官員啊，咁啊收翻佢嗰支令旗，即係進入你身體嘅 permit， 跟住然之後從而大家再一個和解啊，咁樣去處理嘅。咁所以咧，根據小弟嘅經驗咧，就我都做過都10多單㗎啦。咁啊，全部都係一次過斷尾解決嘅。咁咪好好咯，因為做一次就可以搞掂咁多嘢啦。係。咁好啦，但係有一個重點就係我哋祖師爺都曾經講過，我哋啲師公們都講過，個重點就係你一定要誠心，你嚟做嗰個人你一定要誠心。點解咧？因為人哋向你討得債，的而且確你真係欠咗人啊！你要誠心，我哋先幫到你啊！即係第一誠心要信我哋師公幫到你啦啊！第二你真係要誠心想去解決呢件事啊，同你個債主啊傾好個解決辦法啊！咁你放心，過程裏邊咧，我哋祖師爺啊同埋我哋楊師咧會從旁協助幫你手去咧傾嘅啊！好啊，咁我想問你咯，你可唔可以大概透露少少解決冤親債主呢個法事嘅過程咧？呢個過程咧就比較需時嘅，其實大概都要起碼都要成半日時間做，因為點解咧？因為首先我哋要幫呢個事主啊奏請啊天上嘅神明或者神官啊，咁我話俾佢聽有件咁嘅事啊，咁啊呢個事主咁啊想同佢冤親債主咁啊化解佢哋歷劫轉世嘅恩恩怨怨啊，咁啊呢個過程咧，我哋需要一個隆重嘅請神儀式啦，啊就請當時嘅神明落嚟啦，啊跟住然之後同佢講成件事啦，跟住講完之後，跟住仲要同你個冤親嗰個神明 OK 啦，啊肯受理啦呢件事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仲要幫你同嗰個冤親債主傾，佢究竟需要你俾翻啲咩佢啦？啊，咁去化解翻啦。咁啊，其實有句老話就好啱嘅，有錢使得鬼推磨嘅。你欠即係點解會有冤親債主呢樣嘢？都係你歷劫轉世，你欠咗人一啲嘢咧。咁大部分欠嘅嘢其實都攞錢嚟量化嘅。咁啊，所以我哋要同佢傾，你需要我哋燒翻幾多嘢俾你啊？或者有啲特別啲嘅，有啲特別啲嘅咧，唔單止要今日咧，可能又要替身啊。又要鬼祭衣啊，或者一啲特別嘅儀式啊，咁樣樣，咁呢啲我哋全部都可以同你嘅冤親債主傾得清清楚楚。咁啊，所以我哋呢套法門咧，呢個法事啦我哋係尋求一個大家都
happy， 大家都開心嘅解決方案啊，就唔係話強力嘅驅趕佢或者去消滅佢，咁樣係冇用嘅，因為咁樣只會累積更多因果啊！我哋做事係循着點樣以最低嘅成本去解決問題啊，特別係啲因果問題啊。呢樣嘢非常同意喎，因為和諧社會啦，唔係講報復，唔係講邊個打贏邊個嘅，要大家都安安樂樂，咁先可以和諧嘅。而家老實講啊，如果真係冤親債主欠人嘅，你都要還㗎，你唔可以唔好意思大隻黑人嚟㗎嘛。咁嗱，即係咁樣，其實咧我詳細咧，我仲想希望阿李師傅咧能夠舉一啲案例俾我睇嘅。不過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唔。今次咧，我就只係將呢個大個情況講俾你聽，而跟住我再會約李師傅，其實請李師傅揾一啲實際案例講俾大家聽，俾大家了解下中間嘅過程點樣㗎。咁呢個李師傅應唔應承我哋啊？可唔可以啊？周師傅你叫到肯定得嘅，不過小弟第一次喺大眾嘅頻道咁同大家見面，咁小弟想測試下如果大家想聽小弟講一啲化解冤親債主嘅故事或者啲鬼怪故事嘅話咧，咁請大家多啲留言share 同埋點讚咁感謝大家嘅支持。非常精彩喎！今次嘅我周法學講堂所提嘅題目，李發忠師傅所提嘅冤親債主咧，我覺得受益良多，非常精彩喎！所以我希望咧，好快將來咧，就會再揾到李發忠師傅，再同你講多啲啲嘢。好啦，但實際嚟講啦，如果我有需要揾人化冤親債主，我點樣聯絡到李發忠師傅啊？你香港電話定係深圳電話可以揾到你咧？不妨你喺度大家去透露一下。小弟咧香港電話咧就係66827432咁可以收到 WhatsApp 嘅我喺大陸咧都可以收得到 WhatsApp 嘅，大家可以透過 WhatsApp 揾我咁如果我係國內觀眾咧，我想揾你咧，點算啊？國內觀眾咧，我有微信號嘅咁大家可以加我微信號，我個微信號咧就係Singpower 1988咁SINGPOWER 1988。喂，我都亂晒龍喎，我都聽唔明，又識寫。而家我想知你有冇電話先？你有冇一個大陸電話定電話聯絡再加微信啦？大陸電話咧，我喺呢個視頻嘅留言嗰度再 post 俾大家好啊。咁如果大家未詳細嘅聯絡都會喺個留言 post 俾大家。即係其實大家咧了解咗先，即係我怕大家有啲緊急嘅需要啦，咁然後先要揾李發忠師傅去解釋俾你聽。我哋唔係兜生意，我哋係想大家嚟了解咗啲冤親債主啲嘢啦，就唔係真係咁神秘，唔係真係咁恐怖嘅。希望呢條視頻咧能夠幫到大家啦咁好啦，如果你朝早仲有咩要發表啊？睇下觀眾中唔中意聽呢方面嘅故事啊！中意我哋個專題慢慢講得㗎。如果我係觀眾啦，我非常之中意聽喎。多謝。因為呢啲咁有知識嘅性嘅嘢咧，一定係好好嘅。咁好啦，如果大家中意呢個頻道嘅話咧，請大家點讚啦、分享啦、留言同埋咧最緊要訂閱我周法學講堂，因為我會不斷咧俾一啲我哋認為嘅知識俾大家去研究嘅。咁如果大家有滿意或者咩地方咧，亦都通過呢個我本身嘅 WhatsApp， 因為我得 WhatsApp 咧係好大嘅年代，佢係 WhatsApp 嘅電話咧就係91792361，咁你可以留低歷史相照乜嘢嘅咧，我會轉述俾其他師傅知道嘅。咁今日咧就講到咁多先，多謝大家嘅觀賞喎，大家拜拜。好，下次見，拜拜。